我要講兩個字同埋三個字，兩個字就係活該，三個字就係抵死。點解我要咁激動講呢件事呢？其實呢，我今日都係講黑工嘅問題，不吐不快。最近呢，入境處一個好高調嘅拉人同埋一個聲明，一個行動啦，佢拉咗黑工，拉咗業主，或者係叫做戶主。咁我首先講個刑罰先。如果做黑工呢，係要罰呢個5萬蚊，或者係要坐2個月嘅。而僱主係會要係罰50萬，或者係要坐10年嘅。喂，我講咗好多次㗎啦，亦都係喺呢幾年加咗好多次㗎。好奇怪，大家咧聽完之後好似冇聽過咁喎。所以我回應翻活該啦，斯文啲啦，講活該。呢個其實咧係一個僥倖心嚟㗎。香港人咧出咗名喺全世界裏邊咧，我哋叫做即係執輸慘過敗家。其實香港人真係好叻，好有智慧。但係咧有一個咧劣根性咧，就係我都係香港人啊。唔係話特別要講乜嘢，其實呢家咁肉緊講俾大家聽嘅就係話呢個僥倖心一定唔可以有啊！唔會係我嘅，唔到我嘅。咁我哋不停喺呢一段時間咧，超過1年以上啦，接近2年啦，我不停去講有關咧係黑工嘅問題。黑工喺香港咧，去到個情況咧已經係一個亮起警號啊！包括呢家政府都好關注由我哋嘅局長去帶頭啦，保安局局長鄧炳強去帶領去聯合辦去做呢件事。當然啦，過去嘅日子之中咧，人民入境事務處亦都係一個好痛苦嘅工作，亦都係值得去高度讚賞呢個入境處同埋保安局嘅。如果唔係佢哋會更加慘。不過大家可以想像到喺個背景要加咁重刑罰咁多錢，都仲係拉緊嘅，其實係事實上嘅冰山一角。好似講呢啲嘢去執人口水尾，呢個口水尾咧唔簡單㗎。我哋咧係咪真係要係時間深思下，同埋係去反省一下咧？好，朗南，唔係假意識去嚇你哋嚇，係真事嚟㗎嚇。我哋知道呢家咧，如果用黑工，你身為僱主嘅時間，你身為租戶嘅時間，而且呢家途徑係太易啦，就好容易咧喺網絡度咧就可以揾到一啲途徑，直接咧聘用喺國內過嚟嘅公司，或者係國內嘅公司香港有分公司嚟去接生意。佢哋嘅價錢咧平到係唔合理嘅，咁點解咁唔合理？大家都仲要去做呢件事咧？唯一嘅解釋就係貪便宜咯，貪平咯。通常貪心就係被騙㗎啦。騙案喺呢10年8年咁緊要嘅，你越講又亦都仍然有咁多人中招嘅，咁唔講就唔會係冇㗎嘛。好啦，中招嘅原因係頭先講個僥倖心啦，平少少嘅，慳得幾多就慳幾多啦，因為咧銀包冇錢啦。其實你唔係應該諗去裝修啊，係應該諗下應唔應該裝修，或者如果你真係冒呢個風險咧，你將嗰個戰場搬翻咗自己屋企嘅。我哋所講再講一樣嘢啦，可能你叫做輸緊孤寒錢啊。呢個僥倖心令到你自己屋企成為戰場，令到你屋企成為一個好高危嘅地方，會令到你發生好多嘢。我舉個例啊，如果唔啱香港嘅文化，同埋佢係好高水準嘅功夫嘅師傅，但係嚟到香港嘅地方實在太細啊，轉個彎就轉唔到，舉起嚿傢俬又做唔到，啲電又唔知點，又要爬上條梯。喺佢個工作環境係唔係香港咁細嘅時間，轉咗呢個環境咧，佢會出現咗好多叫左手左腳好唔順利啊，唔係上去冚針頭就搬嘢跌落嚟咬親腰啊，或者條梯跌咗落地，
呢啲可能都係好小事，但係最大件事就有時會觸電死亡啦。有時一條梯跌咗落嚟，都可能會失去嘅性命嘅。喺呢個情況會發生咩事呢？失去性命啊，係講緊失去性命啊！失去性命會點樣啊？就係話你好似買咗保險啊，喂，其實喺咁嘅情況之下係冇保險嘅，亦都好耐之前，亦都好多實例係曾經已經講過係話賠千幾萬係濕碎嘅咋。如果講賠300萬啊，同你接呢單生意嗰個判頭啊都走咗去啦，走完去之後係點啊？你咪係被追索嘅對象咯。仲有一樣嘢，呢家更加恐怖就係唔需要判頭，你直接喺國內揾人過嚟做，揾啲鄉里過嚟做，或者你唔清唔楚唔知道佢有冇香港身份證，你以為可以用辯解嘅角色嚟去解釋呢件事，其實你唔好以為香港政府嘅紀律部隊咁蠢噶嘛，佢會可以睇到你嘅電話裏邊嘅通話，或者你做賊嘅一定係會俾人發覺㗎。會係發生咩事啊？協助與教唆，又甚至乎你直接係僱主嗰陣時咧，你係無所遁形。我再講啊，50萬同埋10年啊，你係僱主啊！你諗下，我頭先講過輸埋啲孤寒錢係點解要講話輸埋啲孤寒錢啊？今時今日由200-300蚊嘅工資，啱啱聽完話係600至800喎，600-800蚊喎，請一個黑工過嚟開工。喂，我哋香港 local 啊，如果做緊裝修咧，係由1000蚊到2000蚊或者2000幾蚊都有。嗱，如果我就講個平均數千零蚊咧，喂，其實嗰個差價係咪真係咁大咧？值唔值咧？800同埋1300、1400零。嗱，如果咁樣係爭幾百蚊，你係咪覺得可以慳到好多成本咧？佢嘅功夫係咪啱你嘅要求咧？係咪香港嘅人要求嘅嘢咧？所以呢啲一切係咪你身為業主係要反省嘅嘢嚟嘅咧？用一啲再深層次嘅角度睇呢件事啊！我哋香港啱法例法規嘅公司咧，必須要有小型工程牌照啦、電承辦商啦，係好多安全監、好多培訓，呢啲係成本嚟㗎。如果你咁貪心，連呢啲成本都唔肯俾人嘅，你係咪考慮下？係咪你以為你喺非洲買緊層樓？冇可能㗎喎。好啦，再行過一個後果咧，就係話，如果私人樓有事嘅咧，就變兇宅；公屋有事嘅咧，就會收翻你層樓。喂，收樓唔係我講㗎，舊年收咗9000幾個單位啊，仲係升緊㗎。你話呢啲犯法嘅，佢有權收你層樓，咁辛苦排咗咁耐，為咗慳到少少錢，不如你慢慢做，慳住做，或者自己做，揾啲 friend 嚟做。但係當然啦，都要合法合規，千祈唔好將自己揾自己間屋企嚟教飛啊！咁最後我忠告大家啦，如果你真係要去揾一個搏嘅時間咧，唔應該揾自己屋企嚟搏咯。屋企係你最後最溫暖、最值得一個避風港。你返工點搏點去做係應該嘅，但係我哋出去搏完之後返到嚟，我自己屋企係咪應該最安全、最舒適？而係令到一間屋做得企理，面對佢10年啊，唔係揾一間公司做完之後爛尾啊！你想揾佢就難啦。喂，你唔好同我講你有呢個期望係會有人翻嚟同你做翻間屋啊！呢個係唔好侮辱緊我智慧，你係侮辱緊你哋自己嘅智慧嘅啫。